Hi， 又係我 Stay Review 嘅 Daddy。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拍翻一條 updated version 嘅 skincare routine 啦。其實我今年嘅 skincare routine 真係令到我嘅皮膚穩定咗好多。咁可能有啲我冇講，但係以前有見過嘅話咧，咁就代表我已經 filter out 咗佢。或者呢段時間我係唔係咁啱用嘅話咧，咁我就可能夏天嘅時候就會再有另一條 updated 嘅 version 啦。好啦，我唔講咁多啦。我哋事不宜遲，睇下上年我用咗啲咩 skincare 係令到我嘅皮膚變得更加穩定啦。咁一返到屋企第一時間我就會落妝先嘅，因為我其實好唔中意化晒妝喺塊面度啦。咁落妝嘅產品咧，我都已經講過無數次嘅啦。咁呢支 FANCL 嘅落妝咧，大家都應該唔陌生啦。我差唔多係淨係會用呢一支嚟落妝咁滯嘅。咁2019其實我有試過Pharmacy 啦，跟住試過 Drunk Elephant 啦，試過 Vanilla Co 嘅咧，我都係覺得都係好似翻嚟 FANCL 係最安全嘅，唔會生粒粒啦，係可以落得好乾淨啦，好方便啦。我係冇咗唔得嘅一款落妝產品嚟嘅。唔知點解咧，somehow我成日都睇到中意用嗰支紅水嘅話咧，就會對呢個敏感。但係我自己用過 LAUDER 嗰支紅水咧，我係對嗰支敏感嘅。老實講，可能真係每個人嘅皮膚狀況啊，每日嘅生活狀況都唔同啦。咁所以 skincare 呢樣嘢真係好 personal 嘅。咁以下落嚟咧，我所講嘅產品啱我用都未必啱你哋用，但係我都想喺度俾翻個參考大家。咁另外咧，如果我有時化一個濃啲嘅眼妝咧，我就會用一支 BIFESTA 嘅 Eye and Lips Makeup Remover。咁呢支我亦係講過好多次啦，佢係落得好乾淨之餘，我抹嘅時候係唔會令到我隻眼覺得好油淋淋，之後洗完眼嘅時候都唔會覺得唔舒服嘅。佢又平啦，又大支啦，萬寧講緊買好似有時有節嘅時候咧，50-60蚊已經有支，但可以用成年咁滯啦。如果你唔係成日化啲好誇張嘅妝，咁卸完妝之後咧，我係一定會 double cleanse。咁洗面嘅產品咧，我就最推介呢一個 LUSH 嘅 Aqua Marina 洗面俾大家啦。而家睇落有啲核突，但係佢其實咧係一個好溫和嘅洗面，但係佢嘅清潔力係非常之足夠嘅。我自己乾肌嚟講咧，佢唔會令到我洗完之後覺得好乾啦，我係皮膚覺得好軟淋淋啦。你 feel 到佢嘅清潔力咧係唔會話好似泡沫咁樣扯晒你所有油分，亦都唔會好似 cream 狀或者 gel 狀嗰啲感覺上啲洗得唔乾淨嘅。佢呢一個係真係完全 perfect， 啱啱好。比起我之前講過 Origins 嗰個 Mega Mushroom 咧，係洗得更加乾淨啦。咁我之前都有講過 Clé de Peau 嗰支泡沫洗面，咁嗰個其實係清潔力係最強嘅對我嚟講。但係我嗰支就會係夏天化好濃妝嘅時候先會用嘅，同埋佢咧。唔知入邊嗰個海苔成分咧，somehow可以幫我哋舒緩翻皮膚啦。咁有時我泛紅或者敏感嘅時候用佢咧，都用得好安心。咁呢一個我非常之推介俾大家，又唔算貴嘅一個洗面。咁我淨係會夜晚先用嘅啫，朝早都係用清水洗面嘅。咁下一樣咧就係到 toner 啦。大家又係唔知睇過幾多萬次嘅 Origins Mega Mushroom Soothing Treatment Lotion 啦。咁佢呢個咧就冇話自己係 toner 啦，但我就真係當佢 toner 咁樣用噶啦。咁我就早晚都用嘅。咁我朝早嘅時候咧就真係會倒落張 cotton pad 度或者倒喺手度拍上面，咁就好似 kind of 其實好似似 essence 咁樣，但係佢吸收得好快，咁佢嘅保濕力唔算好強，但係佢係可以做到一個舒緩同埋鎮定嘅功效。咁所以呢一個咧，我係冇咗佢唔得啦，我都就快用晒啦。咁我仲有2支 in stock 喺房，咁所以大家可想而知我係有幾中意呢個。同埋咧，呢個係完全拯救咗我嘅暗粒肌膚咯。我之前咧額頭呢啲位咧係生好多暗粒啦，但我有段時間夜晚嘅時候長期用呢個 cotton pad 嚟濕敷喺呢啲 T 字位啦，咁佢就好快過4-5日咧，佢就已經 flat 翻晒噶啦。咁所以其實佢除咗係我日常嘅 toner 之外咧，我都係攞佢嚟急救嘅。咁另外咧，最近我冬天早排好乾嘅時候咧，我就用呢支 ARMANI 嘅 toner 比較多啦。其實佢好似係 Antioxidant Treatment Lotion 嚟嘅，咁其實可能somehow都係好似 Origins 嗰支咁，未去到 toner 咁水，佢係有多啲滋潤嘅成分嘅。咁呢一支咧係非常之保濕，係真係我用過最保濕嘅 toner。咁所以其實今個冬天香港唔係好凍嘅情況下，我皮膚亦都唔算好乾。咁所以你見我用得咁少咧，係因為其實佢支2 pump 咧抹晒全面，你已經 feel 到哇，即刻你上咩妝都貼啲啦。但係我自己唔好捨得用，因為佢都比較貴啦。我係真係有時覺得塊面要龜裂啦，要裂開啦乾到，咁我就會即刻抹幾下，或者可能濕敷一陣，咁係會做到個即時補水。咁啱啱 Origins 嗰支咧係做鎮定，呢支係超級保濕。咁所以如果大家一直揾緊一支真係好強勁、保濕功效好好嘅 toner 咧，可以考慮下呢支。好啦，咁講完 toner 咧，就可能要講翻呢個 essence 啦。其實 essence 咧，我真係淨係得1支，而呢支係我已經回購咗嘅。
就係 ESTEE LAUDER 嘅 Advanced Night Repair Treatment 啦。咁其實好多人咧都會當佢係 serum 咁用啦，但係我真係會當佢係基底液咁樣用。我就會早晚都會用嘅。搽咗佢之後咧，每次朝早我塊面都會 pump 好多 ，feel 到佢之後搽嘅所有護膚品都係吸收得好多。咁之餘咧，我每次夜晚搽完佢咧，捱夜嘅時候咧，第二朝都係冇咁黃、冇咁頹嘅個人睇落。唔可以 expect 佢有即時嘅功效，但係你長期用咧 ，keep 住用咧，佢係會令到你皮膚穩定咗好多。不過呢個咧好用過 Lancome 嗰個黑色樽，同埋好用過 Shiseido 嗰個小紅腰，呢支係我唯一一支會推介俾大家嘅。咁所以如果大家都覺得嗰兩支普普通通嘅話咧，可以試下呢支。我覺得 Lancome 同埋 Shiseido 嗰支咧都係for油性肌膚更加好嘅。咁下一樣啦就係 Serum。咁之前咧可能大家會見到我又有啲 AHA 嘅 Serum 啦，又有啲美白嘅 Serum 啦。但係今年咧年尾開始咧，我係淨係 focus 喺呢個保濕精華嘅啫。因為皮膚穩定咗咧，我覺得保濕係重要過你美白所有嘢咯。其實當你皮膚咧去咗啲唔要嘅角質啦，之後再補翻水，佢其實就會自己去重新。當你重新咗嘅時候咧，你啲皮膚就會變得越嚟越靚。咁你嘅斑咧就會開始減淡。咁你皮膚膚色又好咗、健康咗嘅時候，就會更加美白咗。咁所以我覺得保濕係更加重要嘅。咁保濕精華咧，我就有兩款介紹俾大家啦。咁一個咧就係Drunk Elephant 嘅，咁另一個就係呢個香港本地品牌嘅 FACTIV 啦。咁講咗 Drunk Elephant 先啦，我一開頭咧其實係覺得呢支嘢普普通通，真係，佢好似唔夠 strong 又唔夠滋潤咁樣。但係用耐咗之後咧，呢一個咧係我朝早一定要用嘅保濕精華，因為佢吸收得好快，佢完全唔會令我起擦膠粒。因為之前我用過好多其他嘅 serum 咧，都會令我可能捽下搽埋 sunscreen 嘅時候咧就已經起擦膠粒，又或者同一啲foundation 打交啊，咁我覺得好煩，有時候都要落咗個妝佢。但係呢支係完全冇咁嘅問題啦。你用耐咗咧，係真係 feel 到其實佢係有功效，佢真係做到保濕嘅。咁所以呢一個咧，我係朝早用咧係啱啱好，佢唔會 too much， 佢唔會令到我之後搽嘅 foundation 會焗粒粒啦，完全冇咁嘅問題嘅。至於 FACTIV 呢個咧，我係一試就知佢嘅好啦，因為咧佢呢個係好直接有呢個 hyaluronic acid。哇，好難讀其實呢個字，但係中文咧就係呢個透明質酸。佢價錢嚟講咧，一支保濕精華真係唔算貴，我係唔會滴落手添嘅，我會直接噴上塊面度。係啦，呢個咧你唔好睇好似大家平時拍片拍 YouTube 嘅時候，啲人好似懶 fancy 咁樣滴上面，但其實唔係㗎，因為如果你滴上面嘅話咧，直接再按入塊面咧，係會吸收得好過你滴落手之後再按上面㗎。呢個我係親身體驗到，保濕度係真係好似加強咗，你即刻 feel 到更加 pump 嘅感覺。咁所以呢一個咧係我覺得CP 值係超高啦，真係做到保濕功效啦。我之前試多咗幾個唔記得咗乜嘢牌子嘅保濕精華，有啲係貴得嚟，功效差唔多，但係有啲平得嚟，佢就好立、好黐立立，好似仲有層嘢喺度咁樣。但係呢個係完全唔會，佢嘅流質性係令你吸收得好快、好水狀，但係你 feel 到佢係真係幫你補到濕嘅。咁 Creme 嘅話咧，我就有3款同大家介紹啦。咁首先咧就有呢一個 Drunk Elephant 嘅 Protini Creme， 截少少出嚟俾大家睇。係啦，咁佢又唔係話好 creamy 嘅，但係佢係比較似 gel 狀，但係佢 gel 得嚟又唔係話100% 清爽嗰種。佢係易推嘅，但係就你 feel 到佢一層嘢喺上面滑滑地咁樣。咁一開頭我係好擔心會唔會唔吸收，會唔會佢淨係留咗喺我表面呢？但係我夜晚用嘅時候咧，我覺得哇，第二日完全冇油啦，冇乾啦，係鎖得好好啊，同埋佢好似幫我 lock 死晒我本身搽嘅嘢，係一個好似一個保護膜咁樣。但係佢唔係一個好油同埋好結，佢係一個舒服嘅保護膜，同埋佢陣味咧有啲似 cream。佢唔係真係有時唔係搽 cream 嗰隻 cream， 有啲似食嗰啲 cream 啊，完全冇敏感，令我用得好放心。如果夏天嘅話咧，我就會淨係夜晚先用啦。冬天嘅話咧，我係朝早都會用佢嘅。咁如果太乾嘅情況下咧，咁我就反而用呢一啱平靚正嘅 CUREL。佢又係睇落好似 cream 狀嘅質地，但係其實上到面咧，佢係 gel 地㗎。咁好明顯咧，佢呢個係滋潤度比較高 ，Protini 嗰個係比較保濕度比較高嘅。咁個感覺係唔同啦。咁呢一個咧係我之前去韓國同埋去日本天氣好凍好乾嘅時候咧，用佢都好夠做嘅。咁佢呢個唯一唔中意就係佢好似有 silicone 成分嘅。咁可能就係 somehow 因為有 silicone 成分，令到佢個成個 texture 啊上面嘅感覺咁滑。知好多人都好驚用 silicone 嘅嘢，因為覺得會阻塞毛孔啦。但係其實唔係所有人都唔適合用 silicone。就如果你真係乾到一個好龜裂，係真係沙漠肌嗰種乾嘅話咧，silicone 係可以幫你補翻住你本身所流失嘅水分同埋油分嘅。咁所以我自己以前乾得好勁，或者我去一啲好乾嘅地方嘅時候，
候咧，我用佢係 OK 嘅。但係呢個如果其實翻喺香港咁濕嘅地方咧，我用佢係有時真係會 block 毛孔。咁所以我喺度會同大家介紹就係，如果大家真係好乾到極點啦，係可以用佢。但係如果係平時自己唔係真係咁乾嘅話咧，唔好日日用咯，因為日日用嘅話真係有可能會阻塞毛孔嘅。咁最後一個咧就係呢一個，我對上一條 skincare routine 已經講過，個 Clarins 嘅 Extra Firming Night Cream 啦。咁呢一個咧，我又係用到就快冇咯。你唔好諗住佢好似 Extra Firming 啊，哇好勁啊，係咪要抗衰老用嘅咧？咁雖然佢呢條 line 好似係抗衰老嘅系列啦，但係我依家呢個 age 咧，真係要開始用一啲 recovery 抗衰老少少嘅產品，但係我唔需要用到話好勁好抗衰老，我係覺得呢一個咧係啱啱好啦，好日常，同埋佢真係令到我吸收得好快。有時咧，我時擠咗啲粒粒啦，覺得有個瘌啦，我都會用呢一個嚟，好似幫皮膚做翻一個修護嘅效果。咁佢呢個嘅保濕同埋滋潤度咧都係啱啱好，唔會太多，唔會令到我爆油脂粒，唔會令到我敏感。有時我唔知搽咩好，我唔想齋保濕，我想有多啲修護，有多啲功效，唔係淨係保濕嘅話咧，我就會搽佢啦。呢個抗衰老嘅系列，有時你唔係日日用都好，你 keep 住可能一個星期用1-2次，有一盎留喺屋企，又唔算貴喎。佢抗衰老嚟講，25至30歲嘅年紀咧，用呢一盎係啱啱好嘅。過咗30歲嘅話，用啲咩咧？我就會介紹呢一個 Helena Rubinstein 嘅黑色系列啦，我唔係好記得佢個系列名。咁但係呢一盎咧好出名，有個名叫做黑繃帶啦。咁佢點解叫做黑繃帶咧？係因為佢做一個修復嘅功效做得非常之好。我其實 so far 咧都用咗一段時間啦，但係我唔係日日用嘅，因為我知佢呢 set 嘢好 strong。但係我每次用完嘅時候，可能用1-2日啦，我皮膚就即刻好似換咗皮咁滯啊！佢呢一支咧就係 AHA 嚟㗎啦，咁就可以幫你去紋啊，跟住之後去暗粒啊。呢個咧就係一個透明質酸啦。咁呢兩個咧就會一齊用完，就鎖翻住呢個黑繃帶嘅 cream 上面咧，你係 feel 到佢真係好似膠布咁樣幫你封住晒，但係佢唔會令到你生油脂粒嘅喎。佢係吸收到之餘，佢係會幫你做多個保護層咁樣。咁所以呢一個咧，我係真係急救先捨得用啦。如果你日日用嘅話咧，你係可以用3個月當一個療程咁樣，但係就要停一排。急救嘅情況下先會用到嘅一個系列。咁我就唔會用其他嘢咁滯㗎啦，我就淨係搽呢3個就夠㗎啦。咁我亦都唔會朝早用嘅，我就係夜晚先用啦。咁因為呢一 set 實在太好用嘅關係咧，咁媽咪咧就去買咗佢哋新出嘅白金系列。咁佢呢一個咧聲稱就係做一個唔知咩激光嘅系列，但係我自己覺得我呢個 age 可能暫時未需要用到啦。咁所以咧我就反而介紹呢一個 eye cream 俾大家。佢係包埋一個碌碌㗎，俾你搽咗之後咁樣按摩眼底啊、眼周圍啊。之前咧我咪同大家講過用緊 ESTEE LAUDER 嗰個 eye cream 啦，嗰個實在太廢啦對我嚟講，又結又膠啦，跟住之後搽咗落去好似係即時 blur 咗個眼紋，但係我覺得佢係食咗入去。呢一個係真係咧，都唔會唔中意搽 eye cream 啦，因為佢吸收得好快啦，同埋佢好似有啲提亮嘅效果。如果大家問我呢個好用啲定係之前我用 La Mer 嗰個咧，我覺得真係差唔多。咁所以視乎翻大家中意咩效果啦。咁再之後咧要講嘅就係我一直以嚟都 emphasize 大家要有好皮膚就一定有呢個深層清潔。咁深層清潔咧，我今年就有2款介紹大家啦。咁第一樣咧就係呢一個 CUREL 嘅白泥啦。咁呢一個其實我已經用過好多盎啦，咁我知好多人都覺得佢好乾，但係可能係因為大家敷得太耐。其實如果你乾性肌膚敷呢啲泥 mask 咧，3分鐘至5分鐘，你唔好等到佢乾，你就已經要去洗㗎啦。跟住仲要一定要敷翻個保濕 mask。咁呢一個咧，其實喺我好多泥 mask 嚟講，佢算係唔乾㗎啦。我自己覺得最近咧，咁我就升華咗我自己嘅 deep cleanse， 買咗呢一個 Drunk Elephant 嘅 Baby Facial。講明先啦，敏感肌嘅話唔好試。我自己都真係好大膽，我自己都偏敏感肌㗎啦。我係真係好想試下佢係咪真係咁勁。啲人話用完佢之後咧，係好似做完 peeling 嘅效果，上面咧你搽好少咧，已經超級乸啊！嗰種乸係痛嗰隻乸。咁所以我真係差唔多1個月先用一次咁滯。但係如果你油性肌膚或者真係角質層好厚嘅話咧，應該唔會有咁激烈嘅感覺嘅。但係我自己又乾性又敏感肌，我真係好啱頂得順用得佢嘅啫。但係佢出嚟嘅效果真係會上癮嘅，佢真係會令到我咧第2日 flawless 晒，我嘅毛孔係完全收晒啦，暗粒冇晒啦。但係我真係要提醒大家，敏感嘅話唔好用，真係會好刺激㗎。但係佢真係會有效。用完呢個一定要搽翻好多保濕，一定要第2日每日成個星期都要搽防曬，同埋你可能有時要加翻啲油喺面度，真係令到佢索翻你需要嘅油分同水分，因為呢個真係好似幫你成塊面任何垃圾清晒一樣。咁至於講到油分呢，就
都係呢兩支。呢支 Drunk Elephant 嘅 Marina Oil 其實我已經用晒㗎啦，咁所以我嚟緊應該會買嗰支。咁另外呢一支咧，我就係買咗好耐㗎啦。好乾嘅時候咧，我就會滴3至4滴，之後捽熱咗隻手，感覺上咧開始可以 melt 先落塊面啦，我先會按壓落去，之後就再按摩。咁我就會係最尾一個 step，講緊係搽 cream 之後，夏天有時都會可能開冷氣抽乾我嘅水分抽得好勁咧，我都會咁樣用啦。但係就唔好用 coconut oil， 因為 coconut oil 係最容易吸收唔到，之後令到我哋再爆瘡、爆更多油脂啦。咁呢個就係我2019年用過，覺得最值得推介俾大家，而我亦都會繼續好安心咁樣用嘅產品。都係嗰句啦，咁每個人嘅膚質同埋每個人嘅生活方式都唔同，啱我嘅未必啱你。咁所以我中意用或者我唔中意用嘅話咧，自己都係作翻一個參考好啦。咁好啦，我冇嘢講啦，遲啲再見啦，拜拜。